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12號，我係 Anna。聽聞話大埔呢間冰室有多國嘅菜式，味道唔錯，下午茶餐仲超值抵食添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喺東鐵大埔墟站 A1 出口向 B 出口方向，沿住廣福道直行15分鐘。就到提咗今日要去嘅金龍冰室，門口擺放咗各式各樣嘅餐牌，可供大家參考。餐廳唔算太大間，但係光線充足，坐得好舒服。今日係特登嚟試佢43蚊嘅下午茶餐，有多款嘅選擇。試下佢出名嘅炸豬扒加卡邦尼意粉，凍檸茶加3蚊。炸豬扒呢，上台聞見好香，賣相都好腍。哇！啲豬扒呢都炸得幾靚喎，即係啱啱好喎，炸嘅熟度又。哇！豬扒真係好好味喎，啱啱食咗。係啊，但係好好味咯，食得。千祈唔好刻薄自己，呢個餐呢，淨係得豬扒。唔係啊，係焗意粉嚟嘅。係啊，係啊，焗嘅卡邦尼意粉啊。係啊，呢個係下午茶餐嚟㗎。係啊，都好似幾靚喎。係啊，幾多錢啊？抵唔抵食抵啊，43蚊一 set 咯，連埋。卡邦尼意粉呢，有草菇同埋煙肉，醬汁呢充滿咗濃濃嘅芝士味，意粉都好爽口，對身體有益啊！一定要飲水。係啊，冇水飲冇水飲真係好淒涼，而家就熱啲咯。欣賞嘅美味嘅下午茶餐呢，都係43蚊，超值抵食。以下係餐廳嘅 menu， 有中西式早餐、中式炒粉麵、西式焗飯焗意粉，有多款嘅中式小炒、煲仔菜，種類真係好多啊，任君選擇，價錢又唔貴，仲有日式嘅大碗飯等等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